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嘅富國島啦。今次住嘅呢間酒店咧係呢個叫做 Phumet Beach Resort 嘅 hotel。因為我同大小姐好中意去海島啦，所以咧今次就嚟到呢個近年都好火熱嘅富國島咧，就都睇下現況係好唔好玩啊咁樣。我哋總共嚟咧係43夜，咁每一晚嘅房價咧係880蚊度，佢有呢個免費嘅接駁巴士啦。從機場嚟呢度，佢離機場咧個距離都非常之近，就算你唔搭佢呢個接駁巴士咧，你自己可能搭 Grab 過嚟咧，都係13至15分鐘度。咁而家帶大家咧嚟一嚟呢個酒店出面嘅一個設施啦。咁佢其實酒店大堂一出咧，去到好多唔同成個 resort 嘅區域啦。咁我哋喺度咧行前多少少咧，已經見到呢個泳池啦。咁呢度咧其中一個最大嘅特色咧，就係因為佢呢一個 resort 咧都有好多唔同活動嘅。除咗呢個游泳池之外咧，佢仲有成個時間表俾我哋睇咧，即係可能有瑜伽啊，有好多唔同嘅 workshop 可以做。如果有啲日子咧冇面嘅行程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個酒店度咧，真係可能 hea 啦。咁我哋嚟到呢一個咧 kids 嘅一個 splash fun 啊，即係一個小朋友玩嘅一個噴水區啦。What？係乜都冇嘅，乾晒嘅成塊地。我哋而家咧就繼續咧喺呢一個區域喺度行啦。成個 resort 嘅 area 係非常之大嘅。而家咧佢呢度嘅天氣都落住微微雨。再行出少少咧，佢就係去呢一個嘅 beach 啦，同埋佢哋有啲 beach house 啊，可能有啲餐廳啊，啲嘅地方係可能俾人消遣。今日嚟到沙灘咧，佢呢度咧就有呢啲咁樣嘅 silent area 啦，就俾啲人咧就喺度chill啦，喺度休息啦，咁樣享受住呢一個嘅海風。嚟到呢一邊咧，佢哋仲有一個足球嘅2個網仔啦，大家一班小朋友可以嚟呢度玩啦，同埋就見到佢有呢個箭靶，係啦，咁呢啲咧應該咧有得玩嘅，咁如果玩就可能同我哋工作人員講聲。另外一邊咧有一個籃球架啦，玩下籃球啦。然後呢度好特別啦，有一個係 mini golf 同埋仲有呢一個嘅排球啊。但我想講咧，佢哋呢一邊個海咧係非常之波濤洶湧嘅喎。咁我哋都唔見係有人玩嘅。基本上都帶大家睇完呢一邊嘅活動啦。人流嚟講，其實佢又唔係太多啦。係個沙灘個海就唔係話特別好靚，而且個天今日都唔係特別好啊。講活動嚟講咧，咁絕對都唔怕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Cracker， 歡迎大家收睇呢一個嘅越南 vlog 啊！我哋終於上咗房啦。好，咁我哋嚟一個 room tour 先啦。其實咧，成間房咧，整體嘅感覺咧，空間感同埋嗰個設計咧，即係用得幾精準嘅，即係真係用盡咗成間房嘅空間啦。佢呢一邊嘅廁所同埋佢個瞓覺嘅地方咧，淨係用層簾去到隔住啦。成件事就好似成間房係非常之大間，睇落好舒服嘅。放行李箱啦，有一個衣物架啦，同埋有一個 mini bar 啦，係啦，呢啲基本嘅配套啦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廁所啦。咁除咗有一個好大個勁長嘅浴缸之外咧，專係有一個嘅位置咧，都係去到化妝、乾濕分離啦，就非常之基本啦。去到呢一個成個瞓覺嘅地方啦，度假風嘅設計啦，呢個 area 俾我嘅感覺咧，就係佢嘅採光非常之好，係一個好似圓形咁樣嘅形式咧，咁變相就空間感會非常之充足。有個大嘅 sofa 啦，有張台啦，同埋佢呢個張床咧，睇落係非常之大張嘅。呢間房咧，我哋就冇揀到咧海景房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嚟到呢一個露台嘅部分。咁露台嚟講咧，其實佢都算係幾大範圍嘅，個空間都大嘅。咁有張凳同埋有張台喺度啦。咁我哋對住呢一個就係一個泳池，其實都冇乜特別嘅，不過都幾舒服嘅。咁呢一間房就係咁咯。當然佢都有啲缺點嘅，就係咧都有一啲可能唔同嘅瑕疵。佢個拖鞋咧入到嚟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似唔係好新淨，同埋咧佢有一對直情有條頭髮喺度啦。啲櫃有時會有啲花啦，電話嗰邊個位咧嗰啲灰塵啊都非常之強勁。不過我覺得以呢個性價比嚟講，其實都算唔錯嘅。咁咧我哋呢個介紹依間酒店房咧嚟到呢度啦，咁咧而家嘅時間咧係呢個晏晝1點鐘到，咁咧我都差唔多要出發，咁我再大家睇下咧究竟呢度附近有咩玩啊 ！Go！ 同大家介紹埋呢個酒店早餐咧，其實都非常之豐富嘅。冷盤方面嘅種類咧就一般啦，但係咧水果咧就排得好靚，同埋切得好整齊啦。喺穀物類方面咧，我就覺得佢哋嘅麵包糕點咧係最吸引嘅，有非常之多唔同嘅選擇。當然唔少得有呢個粵式嘅熱湯粉啦，同埋一啲中式嘅點心都有得食。而我覺得最好食嘅咧就係西式早餐啊，尤其是佢呢個薯餅咧係好脆口嘅，仲有各式各類嘅飲品同埋果汁啦。總括嚟講，呢個早餐咧我係非常之滿意嘅。
我哋休息咗一陣之後咧，就出嚟咧喺酒店附近揾到一間呢個 Sand Seafood Restaurant 嚟到去食 lunch 啦。咁我哋揀呢間餐廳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比起附近嘅餐廳咧，成個感覺咧係最為精緻啦，同埋最乾淨。咁我哋就嗌咗呢個嘅越南粉啦，味道嚟講咧，其實尚算都 OK 嘅，不過係個牛肉咧就韌咗啲啦。咁啊，仲有2道小菜啦，一個係呢個炒通菜啦，咁呢個幾好食嘅。咁另外就係呢個嘅鮮蝦米紙卷咧，就正常水準啦。咁但係叫做嚟到越南咧，終於食啲有越南特色嘅小食啦。當日夜晚咧，我哋就去咗一間咧喺富國島度都幾出名咧，係食小卷米線嘅一間餐廳。而餐牌咧都係選擇咧你想要唔同配料嘅組合嘅啫。呢一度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係佢哋有呢個吧台咧，係教你點樣去調配咧佢哋呢度嘅醬汁撈埋去佢哋個麵度食嘅。哇！你點食？佢個湯底本身咧係比較清淡嘅，所以咧要加埋佢呢個咧自己調配嘅酸辣醬汁咧。配料方面咧，佢啲海鮮肉類咧其實都算新鮮嘅，係嗰啲蝦餅、魚餅咧就一般啊。我揀咗食最貴嗰碗咧，其實都係27蚊港紙啫，連埋呢杯咧只係值3蚊港紙嘅蔗汁咧。我會形容呢間餐廳為又幾好玩又抵食嘅，所以大家如果嚟富國島嘅話咧，係可以嚟呢度試一試嘅。去到東南亞國家旅行咧，咁當然唔少得去做 SPA 啦。呢一間 Lua SPA 咧，喺網上嘅評價咧都算係幾高嘅。入到去個店內咧，成個感覺咧都係幾乾淨企理嘅。價錢方面咧，大家可以預計咧大概港紙200至300蚊到啦。當然亦都可以咧揀翻自己心儀香味嘅精油啦，同埋去到講翻咧自己想重點按摩嘅部分嘅。喺呢度提一提大家咧，如果想 book 位嘅話咧，係可以咧去佢哋嘅 Instagram 度咧直接 IGDM 去 book 時間嘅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啱啱做完呢個 massage 啦，咁啊依間大家我覺得都即係 safe 得，如果有機會嚟富國島都嚟嘅。而家啱啱我同大小姐把聲都變晒，個樣非常之重。咁我哋咧今次揀咗呢個係90分鐘嘅一個熱石嘅精油按摩啦，個舒服程度都幾好嘅。我覺得最重要係個衛生咧都好好啦。咁我 massage 如果10分，我覺得我會俾可能7至8分咁樣。咁所以大家如果有機會嘅話咧，可以嚟 book 埋呢一間。按完摩咧，對面咧就係全個富國島咧最大嘅夜市——陽東夜市啦。咁呢個夜市咧，我就可以同大家講咧，其實就唔係太吸引嘅。基本上咧，佢成個夜市咧賣嘅嘢食啦，同埋產品咧，好多間咧都係一模一樣。而且咧，佢呢度啲海鮮店啊，賣相咧都非常之恐怖嘅，我會形容為係有1-2間咧可能睇落會比較好啲啦。但係咧，我就對我嘅腸胃咧就冇咁有信心啦。我哋嗰晚咧就淨係買咗呢一個嘅香蕉煎餅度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煎餅咧都唔係特別好食嘅，佢好似係一個 pancake 咁樣包住啲香蕉。咁你睇我食呢個樣咧，就知道咧，我哋其實都重地服噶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冇乜特別大必要咧，一定要嚟行嘅。好啦，咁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而家咧都已經翻到酒店休息啦。今日咧都非常之趕啊呢個行程。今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如果咧大家中意咧我哋呢個分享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條片啦。如果想睇更加多我哋咧喺富國島玩咩，我哋之後旅行 vlog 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有咩想同我講咧，可以 comment 話俾我知。如果咧有興趣，可以 follow 我 IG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